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Vincent 頻道》，我係國超。今集想同大家講下點樣令到自己唔好變翻窮。喺呢件事好緊要嘅，我哋要學習一個議題咧，主要係第一就係從自己嘅經驗啦，第二就係同人哋嘅經驗啦嚇。咁所以咧 observation 觀察人哋錯咗啲乜嘢係好緊要嘅。喺2022呢個形變勢變之後咧，身邊嘅朋友好多都因為買內房債啦，投資咗啲商鋪啦，或者係啲工廈太多啦，或者啲商廈太多啦，或者啲樓冇走到出嚟啦，佢哋嘅身家咧好多都唔見咗一半或者以上嘅，咁有少數咧就沒咗頂嘅。喺呢啲事入邊咧，其實學到啲乜嘢咧？因為我見到佢哋都真係都幾痛苦啊！由你以往可能係攞住唔好多啊，攞住幾十億啦，係嘛？你使緊嘅錢同而家去相比嗰個差距，同埋你敢唔敢出嚟去面對翻啲朋友，出到嚟有啲咩話題，其實你不其然就會收埋自己。咁所以呢啲狀況咧係好大鑊嘅，尤其是而家去到年都近半百啦，我哋要更加要去 alert 咧。就係話我哋以後嘅生活，因為人而家好鬼長命，80幾歲好似係基本。咁你即係仲有好鬼多年捱，仲要後邊嗰橛咧，你係冇咩生產力嘅。理論上你做投資者唔會冇生產力嘅或者生意人會冇生產力嘅。咁但係呢啲片係拍俾大眾睇嘅。正常你打工仔嘅話，你有退休金就最好啦，冇嘅話你真係冇噶啦嘛。咁即係靠翻你前半生賺落嚟嘅錢，而去維持你後半生生活噶啦嚇。咁呢個生活質素如何咧？點樣能夠避免到你行差踏錯咧？點樣能夠可以保持到你嘅生活質素，甚至乎係再慢慢有少少嘅提升咧？咁樣。咁今集就想同大家講呢個內容。呢個內容入邊係根據我自己嘅 observation 啦，同睇咗某啲嘅書啦，包括係查理芒格嘅書啦，咁入邊得出嚟嘅結論嚟嘅嚇。咁有4點，大家係必須要遵守嘅。Vincent 係關於財商嘅頻道，專門分享學校冇教你嘅財務知識。我哋會不定期舉辦實體或者網上課程，詳情可以 click 下面條 link。第一點，聽落好似好老生常談咁樣，就係你就算一個機會，你覺得係120% 贏緊嘅都好啦，你都唔能夠 all in 嘅，或者你都唔能夠用盡你個槓桿嚟去投落一件事度。呢樣嘢我喺後生嘅時候，我係有犯過呢個錯誤。咁老實講，呢一樣嘢係查理芒格佢嗰本書講嘅。當然佢寫緊呢本書嘅時候都90幾啦，佢亦都有翻咁上下水平，有翻咁上下身家嘅時候，佢講呢啲事係冇錯啦。咁當然我呢啲片都係拍俾一啲即係有翻咁上下資本啦，咁亦都唔想自己有啲咩行差踏錯而搞到屋企人，搞到自己啦。我拍俾呢啲人睇嘅啫。咁如果你係初出茅廬嘅咧，咁就呢樣嘢就唔適合你嘅嚇，老老實實，因為你橫掂都乜都冇，咁你唔怕啊咁樣係嘛？咁但係咪真係完全唔怕咧？舉個例子，你而家走去買層樓，如果你係攞住100幾廿萬嘅狀況底下嘅話，你用90%按揭或者你用80%按揭去買層樓嘅話，等於係用盡晒你自己一世人嘅槓桿。因為你係要用一生人嘅工作收入嚟去償還呢一筆嘅貸款，仲要喺2017年嘅時候咧，習總書記已經講過咧，我哋嘅房地產係要去金融化。去金融化嘅意思就係話佢唔會再俾人會覺得炒樓或者投資樓呢樣嘢係一個好好嘅投資項目，係一個金融嘅產品。大家都會放好多錢落去呢個地方，唔會噶啦。咁即係話呢個地方最多都係唔跌，但係你話去唔去到一個抗通脹嘅作用咧，都好難講。咁即係話純粹係一個使用品嚟嘅啫嚇，其實個原理就係咁。咁呢個就同我哋當其時出嚟做嘢嗰陣時候一樣啦。當然你後生嘅時候就唔會諗得咁清楚嘅，但係以往我哋個金融產品嘅屬性喺呢個樓市嗰度咧，仲有咁，所以冇咁實啊。而家就講到明係好實噶啦，因為阿習總書記咧應該都好長命下嘅嚇，
佢同阿普京你知佢傾緊乜㗎啦，係咪？咁可能佢過百歲命嘅，即係正所謂你死佢都未死嘅。咁樣嘅狀況底下咧，一路都行緊呢個政策嘅。咁所以而家究竟係租樓好啊，定係買樓好咧？同一班後生仔講，你自己再諗清楚啦嚇。咁而至於年紀大嘅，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咧，唔好超過你嘅身家嘅25% 去投入一個項目裏邊。就算你錯咗錯晒，最多都係冇25%咧，係唔導致到你死噶嘛。即係我成日都所講就係話，唔瓜得嘅時候就係呢個意思啦。即係話你有25% 以下嘅 buffer， 有啲嘢係你覺得唔錯嘅做過晒 research， 你自己認知 OK 嘅呢件事，咪去試下咯。超過25嘅話就會影響你嘅收入，影響你嘅決定，因為你太多放喺一件事度咧，你就會好緊張對呢件事，變咗你對呢件事好緊張嘅時候咧，你就會去收集好多嘅資訊咧，嚟去證明自己係啱嘅，你就會有認知上嘅偏差，你就會淨係睇一啲好嘅消息，唔會睇啲壞嘅消息，你一味就覺得呢樣嘢係好好嘅咁樣，就有機會出現問題。另外一樣認知上嘅偏差咧，你見到好多人嘅成功，佢出嚟接受訪問，例如 Elon Musk 啦，佢都係講話我自己喺 PayPal 嗰度贏咗幾億美金，咁我咪 all in 去下一個項目咯。我跟住又賺咗幾百億美金，我又 all in 去下一個項目咯。咁我而家變咗千億、萬億富豪啦，哈哈咁樣。其實 all in 贏咗呢一個 scenario 係萬中無一嘅，但係接受訪問嗰個只係永遠得佢一個人。作為一個讀者，我哋咪會永遠都覺得呢個係成功嘅金科玉律咯。其實瓜咗嗰紮先係啊嘛，但係瓜咗嗰紮你永遠都聽唔到佢嘅聲音，因為佢瓜咗，係嘛？咁所以唔好有認知上嘅偏差，認為 all in 用盡槓桿呢個先係成功嘅必要條件啦。呢個係死亡嘅必要條件，就一定係。第二點就係永遠都保留翻自己有一個選擇權，你唔能夠用盡自己嘅嘢。舉個例子，你時間唔能夠用盡啦，你明明可以後日就交到份 report 俾你老細嘅，你就同佢講話我大後日先交到俾你，最盡我都係大後日，永遠都留翻啲 buffer 俾自己。如果你明明可以槓桿借到1億嘅，銀行肯借喎，銀行好市嘅時候梗係肯借啦，唔好市嘅時候第一個就啄你啊嘛，即係你明明可以銀行借到1億嘅，唔使啦。我唔會用盡個槓桿嘅，用幾多咧？用你嘅槓桿50到25咧，你自己永遠都保留翻一個清醒，保留翻一個鬆容嘅感覺。最盡咧都要留翻20%嚇，唔能夠用晒嘅。因為如果你冇晒槓桿嘅，個市真係冧啦，不似你預期啦，其實已經冇晒所有嘅 leverage 啦。你手頭上冇晒現金啦，你已經用晒啦。有平嘢喺個市場上，你冇能力去執。好啦，你用盡晒個槓桿啦，嘣一聲跌咗落嚟，銀行 call 你窿啦，你冇錢去埋嗰條 call 窿數，咁你就點啊？咪逼住要賣咯，或者逼住要做一啲你自己錯嘅決定咯。做生意嘅人都係㗎，明明話我1間變2間，2間變4間啦，我呢套 formula 咁掂係咪？用乜易嘭一聲變幾百間啊？做啦，咁樣碌落去啦，係嘛？即係等於我之前所講嘅建築業一樣，金門咁樣舉個例子嚇，朗然峰嗰單嘢咁樣，34億接翻嚟，如果就咁睇，最少都45億左右啦，我估計先至會做得到。咁你45億先做得到，你34億接翻嚟點解？因為你養咗一大班人咯，上市公司啊。或者乜嘢冇得好講啊，因為嗰樣嘢我都賣散咗啊嘛，喺條街度啊嘛，我自己作為股東，我自己作為老闆，我已經代代平安噶啦嘛，咁呢個就另計啦，係嘛？你睇下100畝係咪？你而家係試當真啊嘛，大佬，下下都係要自己嚟噶嘛，咁你下下都要自己嚟嘅時候，你用盡晒你自己 LTV， 用盡晒你自己嘅 buffer， 你請咗好大班人翻嚟嘅時候。當個市場一逆轉，你咪冇彎轉咯嚇！你冇彎轉嘅時候，你咪去焗住去接咗一啲明明有錢賺嘅嘢咯。明明嗰樣嘢係唔需要咁賤價賣，你就要賤價賣咯。甚至乎係銀行咪就係同你講啫嘛，你唔去主動賣咧，我就同你賣嚇。嗰陣時你就錢又冇，面又冇，係仲大鑊過你自己主動掉出市場賣嘅。咁你點解見到阿波叔早期咁多蝕讓蝕4成、5成、6成、7成？都
都會自己主動掉出嚟賣。你估佢想賣嘅咩？銀行夾啊嘛，係嘛？咁去到後期，喂唔係喎，銀行主動賣咯。原來你賣完晒之後，你啲資不抵債，咪銀行嚟咯。其實個原理就係咁咯。你用盡晒所有嘅 LTV 嘅話咧，你唔會有任何嘅選擇權嚇。你一啲生意明明你唔想接嘅，但係因為你冇得揀，你都焗住要接嚇。即係我另外一位做生意嘅朋友就好明白呢件事。佢做好多生意，好忙嘅，但係嗰啲生意賺得好微嘅。但係佢嗰類型嘅生意唔應該賺咁微嘅。點解啊？因為爭人太多錢啦。就算1蚊2蚊一單嘢，我都要攞翻嚟做，因為我每個月我淨係還息，我都還緊過百萬。你好怕冇咗嗰單生意，所以你幾平嘅價你都要去接嘅時候，你咪冇任何 bargaining power 咯。你嘅決策、你嘅決定，咪好多時都係錯咯。錢係永遠都係流向有錢嘅人，就係咁解。有錢嘅人，我唔憂買，我唔憂賣，生意我唔憂做嘅時候，當你有咁嘅價值咧，人哋係點都要求翻你啊！算啦，我都係俾你做啦，10蚊得唔得啊？10蚊我唔做，20蚊咧，20蚊 OK 嘅，有得諗嘅，係嘛？即係如果你冇一個 buffer 喺後邊，我做又得，唔做又得嘅時候，你咪1蚊2蚊你都要做。所以就係話，無論係錢啦、槓桿啦、你嘅時間啦、你嘅人脈啦，都唔能夠攞到咁盡。有時係㗎，你將你自己個名聲壓住落去某一個人身上，千祈唔好。一個成熟嘅人一定要戴頭盔咧。最成熟嗰啲咧係唔做呢啲嘢嘅，唔係咁成熟，好似我呢啲嘢咧都會做，但係就會戴頭盔。咁但係因為你某一啲嘢你真係人哋叫到，咁你叫你介紹個人啦咁樣，你唔能夠唔介紹，咁你又真係識，或者你又真係想幫到另外一位朋友，但係必定要戴頭盔嘅。因為呢個係永遠都留翻個 buffer 俾自己，唔會自己將嗰件事孭晒上身咁望靠嚇。呢啲正所謂贏咗冇錢，輸咗冇面嗰啲嘢，千祈咪做。第三啦，就係你個被動收入啦。被動收入呢樣嘢咧就比較高階啲啊！老實講，我最近見到阿林作俾人拘捕咗啦，咁我亦都唔想再講啦。但係有時啲嘢就係，我覺得佢好細路仔。亦都好浪費咯，我真係覺得係一個好浪費自己嘅一個人咯。因為佢嗰個拘捕行動，即係嗰啲01啊或者星島啊嗰啲，將佢以往嗰啲 post 掉翻出嚟啦，就係話佢做 JPEX 嘅時候咧 po 咗有啲 post 出嚟，就係話我一單嘅收入啊，或者係都70幾萬啊，好揾過以前保險好多啦咁樣。即係點解個細路仔係乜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如果你記得嘅話，佢嗰陣時就係扮嗰個九龍灣啊 cosplay 個刀手，然之後保險公司覺得佢影響個形象，然之後兜咗佢。咁然之後佢就出嚟，喂，我做一樣嘢，我仲勁過你啊！我使睇你保險公司面色係嘛？其實佢哋想證明翻自己好叻，即係我覺得呢一種好要證明自己好叻嘅人係非常危險。因為你好多時都會浪費咗自己，叻唔叻係自有公論，亦都唔係你攞嗰啲錢出嚟，你每個月賺幾多錢就代表你叻，或者係代表你唔叻。好老實講，呢個係非常幼稚嘅做法嚟嘅。更何況70幾萬有幾多錢呢？咁我而家啱啱講緊就係話被動收入呢樣嘢。被動收入咧就係我有時去做一啲嘅投資咧，我可能會着重個被動收入多過嗰件嘢本身嘅升值價值嘅。尤其是而家上過投資班嘅朋友就知啊，我自己主力放喺邊兩個位置。咁第一就肯定係房地產啦。房地產嗰呢度我可以同大家講多少少啦。你話係唔係中國冇晒房地產咧？我覺得就唔係嘅，但係就只係集中喺一超一線城市，北上廣深，尤其是係深圳。OK， 咁但係就唔係而家啦嚇，因為未跌完啦，我應該咁講。你睇下成個韓國首爾嘅 GDP 為韓國帶嚟幾多？成個日本東京嘅人口係幾多？佢帶嚟嘅 GDP 係幾多？日本成個地方嘅人口係下降緊，但係東京嘅人口係上升緊。中國嘅出生率係下降緊，但係深圳嘅人口係上升緊。OK， 咁其實個原理就係話呢個世界上咧，佢只係會去翻晒一啲首都嗰度。咁如果喺啲首都嘅核心區或者喺個首都嗰度，你擁有一大紮嘅物業咧，你先唔好討論佢有冇升值潛力。而家講緊被動收入，佢嗰啲被動收入咧，基本上你除非嗰個國家冇咗啦，
如果唔係咧，嗰個國家裏邊有人咧，佢要揾食咧，佢都要去首都嘅嚇。咁所以咧，房地產呢樣嘢係一個好好嘅防守力嚟。即係所以話點解我唔會買好多嘅金咧？我明知係升嘅。我之前拍咗條片特登講嗰陣時大概3000至3102蚊到，我都話一定會上4000，上4500。咁而家回翻少少啦，所以我之前都出咗個 post 話可以去到某個水位就買啦。你唔記得嘅話，你睇翻個 Facebook 啦。講緊就係話呢啲冇被動收入。呢啲淨係我嚟抗通脹嘅大佬，被動收入呢樣嘢點解咁緊要咧？就係話你唔使做都有嘅收入咧，係令到你個 buffer 又多咗咯。簡單嚟講，即係話越你俾人 call loan嘅時候唔緊要啊，我有被動收入啊，我根本上我唔使做，我都有一個咁樣嘅收入。我喺 hea 富班嘅時候，亦都同大家講過乜嘢為之 hea 富嘅標準啊！即係所以70萬一張票真係得啖笑咯，即係仲要係。搞咁多嘢咁大犧牲，你唔知人哋個背景係乜嘢嘅時候，你需唔需要咁急住去揾呢啲咁樣嘅快錢？老實講 ，JPEX 都揾過我90幾次啦，好多嘅廣告我都推啦，基本上我唔會接廣告啊，喺呢個頻道入邊，因為我唔知佢啲廣告背後其實嗰啲嘢係掂唔掂，係堅唔堅。咁當然 VPN 嗰啲我唔知，我唔明我嚟做乜咯，我會覺得我咁少人睇。我就算做嘅話，都係得啖笑，所以我就費事嘥大家嘅時間去聽埋啲廣告啦。你有足夠嘅被動收入，你就可以選擇做定係唔做咯。你有啲乜嘢嘅人你想見，乜啲嘢嘅人唔想見，你就可以有得揀。投資翻啲乜嘢咧？頭先講咗啦，房產係其中一樣嘢啦。咁可能係債啦，或者係會俾到一個股息俾你嘅股票啦。芒格講過咧，就係話佢只要睇好咗一隻股票咧，其實佢唔會好理嗰隻股票嘅價格嘅。最重要係呢個股票佢會俾到幾多被動嘅股息俾佢嚇，因為只要個價格越跌嘅話，咁佢咪再買咯。買嘅時候佢個股息咪越高咯，同債一個原理咯。個大前提咧，你就要 make sure 嗰隻股票係真係 work，嗰間公司真係 work，你所以先買嗰啲債券。新世界嗰啲永續債都會俾人 haircut 啦，係嘛？嗱。呢樣嘢亦都係非常之小心啦，因為未來咧幾條片都講過，呃人嘅嘢係會層出不窮。咁又舉翻 JPEX 啦，講開 JPEX 時候，佢都俾到一個好高嘅 return 嘅，哇1個月10厘，甚至乎1個月20厘，係嘛？放啲穩定幣喺度，放啲 Bitcoin 喺度，我就俾到咁嘅回報你。呢啲唔係叫穩定收入啊，呢啲叫好穩定咁去呃人啊，即係冇咁高嘅回報啊！呢個世界上，同埋未來咧會越嚟越多呢一類型咁嘅嘢，聽落似層層。甚至乎 AI 都會介紹你去買呢一啲嘢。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瀏覽器入邊咧已經包含咗 AI 嘅，你可以用啲 AI 咧去 suggest 啲股票啊、投資機會啊、投資嘅產品俾你嘅。咁你又知 AI 唔會呃你嘅。如果呢一樣嘢而變成一個商業屬性嘅時候咧 ，AI 就能夠根據佢嘅設定。根據佢嘅 learning，舉個例子，邊一隻股票佢背後係有一個好大嘅利益集團喺後邊嘅話 ，AI 就會推介俾你，好巨細無遺咁分析，話俾你聽呢隻股票係好值得買嘅。我覺得未來咧呢個係 AI 呃人係趨勢嚟嘅。呢個世界咧，你唔好咁單純認為 AI 俾到你嘅嘢咧就係真實無誤。我哋要提高警惕去到任何一個地方。咁所以。頭先所講嗰啲城市嘅核心區或者啲首都嘅房地產，好老派、好老土係咪啊？但係呢啲係最穩陣，可以嘅話唔好用 leverage， 儲翻一啲嘅被動收入，你唔使做，唔需要睇佢價格升定係跌，你都可以收到嗰一份嘅被動收入嘅。呢啲先至係真正嘅被動收入。當你個被動收入已經 over 咗好多你嘅支出嘅時候咧，你個 buffer 亦都會大咗，你可以選擇嘅嘢，你可以選擇嘅鬆容程度，亦都會大咗好多。咁所以盡量咧係累積你自己個被動收入，尤其是而家喺個跌市嘅環境咧，你專注個被動收入咧，我覺得仲緊要過你專注嗰件嘢嘅升值潛力。個升值潛力有時係好好嘅，但係如果你純粹買嗰件嘢嚟等升值嘅話咧，等就唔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咁佢唔升咁點咧？就係咁解啦。第四樣，最後一樣就係你首先，就算你見到一個幾好嘅投資都好，你都會覺得呢一個投資有可能係會錯嘅。無論你自己做咗幾多分析都好，
幾多嘅統計都好，你都要留翻一個後門俾自己。我呢個決定係有可能會錯，錯咗點先？呢個世界冇一定啱嘅，所以我成日都話要靠你自己嘅認知去賺到你自己嘅財富。你嘅認知唔夠高嘅話咧，永遠都會賺唔到你認知以外嘅錢。你嘅認知係要包括咗你有啲未知數，你都要放埋喺入邊，因為人係唔能夠了解晒全世界嘅嘢，同埋唔能夠了解埋過後10年、20年、30年都會發生嘅事，呢啲就係未知。未來點樣會發展呢？虛擬貨幣會點樣啊 ？AI 究竟會點樣影響人類？未知，因為啱啱開始做任何嘢，你都唔能夠確定自己係一定啱嘅。因為呢個世界係冇一定啱嘅事。如果你確定到自己有機會會錯嘅話咧，你自不然你就會做翻啲相應嘅行動唔好對自己咁有信心。唔係你自己唔夠叻，係個世界實在變得太快啦。想繼續免費收睇，只需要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有足夠嘅支持，可以令我哋繼續覺醒你嘅棄富思維。咁如果你確保做咗呢幾樣嘢嘅話咧，可以保到你個平安係好緊要嘅，因為你唔會逼住去做嗰啲嘅決定啦。尤其是未來2年個經濟有機會進一步下挫嘅，我自己個睇法係，我自己都係非常之穩守部署未來嗰2年投資嘅方向。咁有機會先同大家講啦。今日條片嘅就講住係咁多，喜歡呢條片嘅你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係咁，拜拜。